試想象下，你住喺淺水灣一棟樓高5層，估值高達20億港元嘅超級大宅入面，到你要求婚嗰陣，你唔係普普通通咁約去高級餐廳食個飯，送隻鑽戒就算，而係請埋成隊管弦樂團返屋企大搞排場，自己仲要着晒成套動漫裝備，吊住威也，好似《進擊的巨人》入面啲角色咁，由大宅天台飛身撲落嚟，然後單膝跪地講愛的宣言。呢種有錢人嘅極致浪漫，又或者可以話係極致瘋狂，就發生喺香港8億富豪第4代鍾培生嘅身上。但係如果你以為呢個家族只係識得炫富同埋搞出位噱頭，咁你就大錯特錯啦。鍾氏家族嘅發跡史同埋豪門恩怨，分分鐘精彩過、黑暗過任何一套 TVB 嘅台慶劇。由祖輩白手興家成為叱咤風雲嘅工廈大王，到捲入香港歷史上最大型、最轟動嘅佳寧貪污騙局，搞到幾乎輸清光，甚至要避走台灣，由長達10年、耗資過億嘅世紀爭產大戰，再到前港姐袁嘉敏突然爆竊，公開怒轟鍾氏父子係人渣，直指喺鍾家嘅日子係一場噩夢。呢個充滿傳奇、爭議同埋謎團嘅香港8億豪門，究竟背後隱藏住幾多不為人知嘅秘密？今日我哋就嚟深度起底，剝盡呢個豪門嘅大花生。要講鍾家嘅傳奇故事，我哋必須要將時間推返去100多年前嘅1888年。鍾氏家族嘅奠基人叫做鍾奕莊，又名鍾銘選，喺福建安溪出世，本身係蛇族人。喺嗰個動盪嘅年代，鍾奕莊最初只係一個學做珠寶首飾嘅後生仔，但佢好有生意頭腦。喺1921年隻身去到新加坡闖天下，做珠寶金飾生意。憑住過人嘅膽識同眼光，佢嘅生意越做越大。後來更創辦咗新加坡著名嘅鴻福機構，生意版圖擴張到去福建、上海同香港。鍾奕莊一生人有3個老婆，生咗16個仔同12個女，成個家族人丁單薄呢4個字，絕對同佢哋扯唔上關係。二戰之後，鍾奕莊為咗擴展商業帝國，將年紀最大嘅幾個仔，包括鍾江海、鍾明輝同埋鍾正文派去香港打天下，而自己就留守新加坡大本營。就係呢一個決定，開啟咗鍾家喺香港半個世紀嘅風雨起跌。嚟到香港之後，鍾家3兄弟可以話係如魚得水。去到上世紀嘅60至70年代，香港正處於經濟起飛嘅黃金時期。鍾氏兄弟眼光獨到，將全副精力投入地產同酒店業。佢哋旗下嘅華源置業喺港九新界起咗無數住宅，最巴閉嘅係佢哋創立咗當時香港最頂級嘅總統酒店。1965年，鍾明輝仲同已故全國政協副主席霍英東以及一眾地產大亨聯手成立咗香港地產建設商會。鍾明輝當時已經係會董，可想而知佢哋家族當時喺香港商界嘅地位有幾咁舉足輕重。70年代，香港股票市場開始普及，全民皆股。鍾明輝睇準時機，同人合作成立咗九龍證券交易所，簡稱九龍會。第一隻喺九龍會上市嘅股票，就係鍾氏兄弟自己旗下嘅漢國置業。全盛時期，佢哋手頭上有好多間上市公司，3兄弟各自為政，但又互相合作。大佬鍾江海打理宜華置業，二佬鍾明輝揸住益新置業，4佬鍾正文就有益大發展。鍾江海同鍾明輝因為成日孖住上頭地，所以坊間將佢哋2間公司合稱為宜華益新。佢哋主力發展工業大廈，地盤遍佈全港。大佬鍾江海更因此榮獲工廈大王嘅美譽。70年代尾，佢哋仲同新世界、恒隆等大地產商合組財團，瘋狂競投地鐵港島線上蓋項目。當時有其他富商甚至眼紅到話，佢哋投地好似唔使錢咁。嗰個年代，鍾家真係風光無限，要風得風，要雨得雨。但係俗語有話物極必反，時間嚟到80年代，鍾家迎來咗家族史上最黑暗、最驚心動魄嘅一幕，差啲令到整個家族萬劫不復。當時香港面臨前途問題，地產市道開始轉差。鍾氏兄弟因為早幾年擴張得太快，
資金周轉出現嚴重問題，被迫要變賣上市旗艦套現。但最致命嘅一擊係來自細佬鐘正文。鐘正文當時識咗一個叫做陳松青嘅人，呢個人就係後來震驚中外嘅佳寧集團幕後黑手。鐘正文同陳松青行埋一齊，大搞金錢遊戲。1980年，佢哋聯手以9億9800萬港元嘅天價買入金門大廈，然後對外宣稱唔使問銀行借錢，震驚成個商界。幾個月後，佢哋再以16億8000萬港元將大廈賣出，賬面狂賺差唔多7億港元。呢種左手交右手，推高股價嘅財技，令佳寧嘅市值由5億港元狂飆到超過36億港元。當時嘅股民睇到眼突，個個以為佳寧係會生金蛋嘅神仙股，盲目追捧。但再靚嘅泡沫，最終都會爆破。1982年，香港經濟逆轉，佳寧嘅資金鏈斷裂。鐘正文發現唔對路，因為佳寧嘅瘋狂擴張已經令佢個人負債高達13億港元。1982年11月，鐘正文旗下嘅億大投資宣布清盤，而鐘正文為咗逃避巨債，竟然選擇拋低一切，留低16億港元嘅貨款擔保同20億港元嘅債務，連夜逃離香港，人間蒸發。隨後佳寧案全面爆發，更牽涉到裕民財務核數師喺馬來西亞被謀殺嘅血案。廉政公署去咗8個國家調查，單係法庭審訊就歷時281日，創下香港歷史最長審訊紀錄。因為呢單香港史上最大型嘅商業詐騙案，鐘家嘅聲譽同財富一落千丈。大佬鐘江海同二佬鐘明輝為咗避風頭，亦被迫雙雙避走台灣，幾年之後先敢返香港。曾經叱咤風雲嘅工廈大王家族，就咁樣幾乎輸清光，沉寂咗一段好長嘅時間。正當外界以為鐘家從此沒落，豪門嘅劇本又點會咁簡單？時間飛逝去到2000年，一代工廈大王鐘江海與世長辭，留低嘅唔單止係龐大嘅遺產，仲有一場長達10年嘅世紀爭產大戰。鐘江海生前有2房人，原配一房嘅後人同2房太太秦蘭鳳為咗遺產分配問題對簿公堂。呢場爭產案打足10年，雙方喺法庭上互揭瘡疤，將家族入面最私隱、最難堪嘅秘密公諸於世，律師費分分鐘以千萬甚至過億港元計。最終法庭判決由2房秦蘭鳳繼承遺產。雖然遺產有了定局，但成個家族嘅關係已經撕裂到無可挽回嘅地步。經過咗幾代人嘅恩怨情仇，時間巨輪轉到去近代，鐘氏家族嘅聚光燈終於落咗喺第4代傳人，亦即係我哋今日嘅男主角8億富4代鐘培生嘅身上。鐘培生係鐘江海嘅孫，老豆係華夏置業執行董事鐘仁偉。鐘培生喺1990年出世，自細就讀名校，16歲入大學，2012年喺美國南加州大學經濟學系畢業。佢無選擇乖乖地做一個收租嘅二世祖，而係喺2013年創辦咗香港電子競技有限公司，被傳媒封為香港電競之父。佢仲搞咗個人 YouTube 頻道，成日拍片分享自己嘅奢華生活同埋對時事嘅睇法。不過鐘培生最出名嘅，絕對係佢嗰種語不驚人死不休嘅性格同埋各種野火行徑。2021年，佢同被稱為抽水王嘅林作喺網上掀起罵戰，結果佢豪擲8萬搞咗場林中一戰嘅拳擊賽，門票最貴炒到去3萬蚊一張，全城熱話。去到2023年，佢又同台灣知名電競實況主 Toys 隔空開火，最後喺台灣小巨蛋搞咗場拳上大戰，鐘培生帶走1000萬港元拳酬，仲以技術性擊倒對方。呢啲出位行徑令佢成為網絡上嘅流量密碼。但係講到鐘培生最爆、最令全城跌破眼鏡嘅食花生事件，就不得不提2022年嗰單前港姐怒轟父子事件。2022年4月1日愚人節嗰日，前港姐最上鏡小姐袁嘉敏突然喺社交平台連環出 post， 用英文爆粗狂鬧鐘培生同佢老豆鐘仁偉。袁嘉敏貼出鐘氏一家3口嘅合照，直指兩父子係人渣，仲話自己同鐘氏一齊咗1年，呢1年簡直就係一場噩夢。
佢仲大爆中家有包佢早午晚三餐同埋酒水，每次開價1000蚊揾佢傾心事，更暗示鍾氏父子對佢有啲古怪要求。事件一出，全港震驚，大家紛紛猜測呢棟淺水灣豪宅入面究竟發生咗咩不道德交易。面對前港姐嘅核彈級爆料，鍾培生隨即發表聲明，承認經朋友介紹認識袁嘉敏，聽完對方嘅故事後對佢提供經濟支持，但因為性格不合，喺舊年年中已經斷絕來往，仲反指對方一直騷擾佢索取金錢。袁嘉敏見到聲明後更加火滾，即刻反擊話鍾培生講大話，指所謂嘅經濟援助根本係另有內情，仲話係鍾培生堅持要俾。最後袁嘉敏留下一句不知是否前世欠了二人，就連夜買機票飛走咗去歐洲生活，遠離香港呢個是非地。呢單豪門父子同前港姐嘅羅生門事件，至今依然係香港網民茶餘飯後津津樂道嘅都市傳說。經歷過無數風波，打過無數場拳賽，又同女星鬧出過咁大單醜聞，呢位一直被視為不羈富少嘅鍾培生，竟然喺2026年3月迎來咗人生嘅超級大轉變。佢宣布求婚成功，對象係有最年輕區議員之稱嘅莊雅婷，而佢嘅求婚方式正正就係我哋開頭所講嘅嗰一幕。喺佢自己嗰棟樓高5層，面積過萬尺，估值約20億港元嘅淺水灣南灣道大宅入面，鍾培生安排咗巨型布景同管弦樂團，為咗展現誠意，佢親自上陣吊威也，由天台一躍而下，上演一幕真人版進擊的巨人。雖然喺流出嘅片段入面，莊雅婷聽完愛的宣言之後，只係帶住笑容反問咗一句一生一世，未有即刻大聲講我願意，但鍾培生一句加油，嫁俾我，最終都成功抱得美人歸。幾日之後，兩個人仲手拖手出席慈善餐舞會，甜蜜派心心。鍾培生仲為咗唔整翻未婚妻個妝而溫柔親吻對方手背，同以前嗰個狂妄自大嘅形象簡直判若兩人。由100多年前鍾奕莊隻身南下新加坡打拼，到鍾氏三兄弟喺香港打造攻下大王嘅地產王國，由鍾正文引爆佳寧案搞到滿城風雨，家族元氣大傷，到長達10年嘅兩房爭產風暴，再由袁嘉敏怒轟鍾家係噩夢嘅桃色糾紛，直到今日鍾培生飛身跳樓嘅世紀求婚。鍾氏家族呢大半個世紀嘅經歷，真係完美演繹咗咩叫做人生如戲，戲如人生。豪門嘅水究竟有幾深？8億財富背後又隱藏住幾多恩怨情仇？或者只有住喺淺水灣大宅入面嘅當事人先至最清楚。唔知大家聽完鍾氏家族由發跡到今日嘅種種瘋狂事跡之後，對呢個8億豪門有咩睇法呢？你覺得鍾培生婚後會唔會真係修心養性，定係日後仲有更多嘅花生等住我哋剝？我哋下期再見。